好啦，佛陀咧佢就喺鹿野苑入嗰度咧轉大法輪，講四聖諦。咩叫轉大法輪咧？轉大法輪就係佢宣說佛法，佢有3次喎，三轉法輪，佢講咗3次。點解講3次啊？重要嘅嘢講3次啊嘛。咁就係示轉、勸轉同埋正轉。咩嚟㗎？其實入邊咧都唔太長啦。話俾你聽，示轉嘅意思就係第一次講。佢話佢係話俾你聽，介紹俾你聽，啲人唔知咩係苦嘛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啲係叫苦，點樣可以咩係苦嘅成因啊，咩道啊滅啊，頭先所講嘅所有嘢，介紹俾人聽先，等你知道啦。第二次講勸啊，勸你哋修，喂得啊，呢啲好嘢嚟㗎，你哋知道你要做㗎啦喎，你要勸就勸嗰啲眾生去做啦，你去行啦。第三正轉，話俾你聽，喂我得咗啦，我證明咗係得㗎，你跟我啦。所以佢3次，佢係講係3個唔同嘅時期啦，同埋地點啦，向住唔同根器嘅眾生去講乜嘢係四聖諦，講嘅嘢其實一樣㗎，不過佢用嘅方法個教義係有唔同嘅，話俾你聽，介紹俾你聽啊，勸你啦，跟住證明俾你聽，喂得㗎，做啦，你哋做啦。佢最想你做嘅就係知苦、斷集、慕滅同埋修道，知道咩係苦，你要知道佢個成因係乜嘢？你要斷集，就係斷咗嗰個苦嘅因。跟住慕滅就係你要有追求脫苦嘅心啊！你知道你好苦啊，你要走啊，你仲唔走？你要去有呢個脫離嘅心咯，解脫嘅心咯。咁啊修道就係話俾你聽，喂點修㗎喎？你跟啦，跟就得㗎啦。佢就話俾你聽，其實佛法咧係可解、可修、可證，唔係空口講白話。話俾你聽得㗎，有得解釋㗎，係可以證明㗎。四聖諦就係佛陀教導我哋點樣可以離苦得樂嘅方法。而佛陀咧就以身作證啦，話俾你聽，我已經成佛啦，我已經脫離咗呢個六道輪迴，係做到嘅。只要你跟，所以佛教話人人都可以成佛咧，就係你跟就做到㗎啦，唔係一個好虛無縹緲嘅嘢咯。總結翻咧，大家其實人生咧係充滿痛苦嘅，但係佛法咧就教我哋點樣去脫苦。但係就講啦，苦樂嘅人生係自己抉擇嘅，唔係話俾你聽人生苦我就躺平乜都唔做，由佢啦咁，唔係咯。咁話俾你聽，你知道苦啦，有埋條路俾你行啦，你仲行唔行啊？你想要脫苦嘅就要行咯。如果你唔知道世間苦，佢唔話俾你聽，咁你就繼續喺度。不斷俾啲煩惱纏繞住你嘅生命，俾佢係咁 loop 你啊！你個人生咪充滿痛苦同無奈咯。呢個就係你揀唔做，由佢。但係如果你知道苦，你知道修行嘅方法，咁你係咪要學下佛陀啊？咁係要脫苦咯，要解脫，點樣去？咁呢個咪就真正嘅幸福咯。你唔會再翻嚟噶啦，你可以去成佛啦。火宅喻啦，用一個古仔嚟總結翻啦。咁花華經入邊咧有個火宅喻，個古仔係講咩嘅咧？咁有個長者去到一個地方啦，咁見到一間屋係着咗火嘅，你見到佢着咗火，但係入邊啲小朋友咧喺度玩，佢好似唔知道，咦着火嗰間屋仲喺度玩。咁個長者見到梗係好心急啦，我要救啲小朋友出嚟啊！咁佢就用啲方法引佢哋出嚟，用啲牛車啊、鹿車啊、馬車啊，或者其他種種嘅方法引佢哋。喂，你出嚟啦，出嚟啦！呢度好多嘢玩㗎。呢個比喻係乜嘢咧？就係話，其實喺佛陀嘅眼中咧，三界無安，猶如火宅，眾苦充滿，甚可怖畏嘅意思就係呢個火宅就係呢個娑婆世界，我哋呢個人世間。其實咧就係着咗火噶，只不過我哋咧喺入邊啲人啦，嗰啲眾生咧就小朋友，我哋入邊唔知道間屋着咗火啊，咁我哋喺度繼續喺入邊玩喎，嬉戲啊，嬉戲人生咁樣啦。咁跟住佛陀見到佢就係想救你哋啊，佢就用咗好多嘅方法話俾你聽，你出嚟啦，出嚟呢個苦海，咁你就會得到快樂，你唔會再火燒身啊。咁而家你哋知道咩係苦未咧？就係同即係佛教佛法所講嘅痛苦，同我哋凡人嘅痛苦係有分別嘅。我哋睇嘅係解脫，先至係可以得到快樂。但係人世間可能追逐嘅係名利啊、物質上啊、心理上啊、情緒上嘅安穩。
就已經可以叫快樂。但係佛法就並唔係咁樣睇咯。我哋係睇好長遠嘅，我哋有好多好多生好多世，我哋要出嚟嘅係要脫離輪迴，先可以得到永久嘅快樂咯。多謝各位。